咁你玩呢球咧係直接免團扣費啊！咁額外咧，我再折現3萬蚊現金俾所有嘅粉絲朋友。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Nico。咁今日咧，我身處嘅位置咧係中山富人區海欣山城啊。咁我呢度咧係海欣山城其中一小板塊嘅商業中心啊，叫1+1連鎖超市。咁係中山人都知道呢間係好大型嘅商業超市嚟嘅。咁去到邊咧都好旺嘅。咁其實點解咧？我係拍呢條片咧，因為上2條片出咗之後咧，好多嘅香港街坊咧就問我Nico可唔可以玩翻啲中山嘅東部樓盤俾佢睇睇，因為咧佢哋關注三通通道嗰條路，咁嚟呢度位置嚟講咧，大概係50分鐘。咁我哋而家嚟睇睇咧，呢一帶咧是否適合港人居住啊？咁我哋香港人過嚟呢邊住咧，就唯一擔心嘅問題，我住入嚟之後咧，就生活唔方便啊，購物啊、shopping 啊等等呢啲生活嘅嘢，是否又方唔方便？咁呢度有肯德基啦、美容美髮啦，全部齊晒啦嚇，大家可以望下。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出去街邊望下，出邊啲街鋪是否可以實業啊？配套是否係真係Nico講嘅咁好啊？我哋出去望下先。嗱，我哋而家咧就身處係1+1嘅門口位置。咁我而家見到門口咧就打晒招牌啦，咩舞蹈啊、培訓班啊、湖南菜啊，而且新鮮街市買水果嘅，亦都快餐店全部齊晒噶啦。咁我哋路邊你見到咧，全部啲車全部係停滿晒啦，因為呢一帶咧係比較成熟嘅商圈啊，因為好多本地嘅土豪啊、有錢嘅客戶咧都係置業喺呢一帶嘅啫。咁Nico咧而家咧就揸車帶大家去兜下呢一帶嘅商業體是否我哋係想象中咁美好啊？咁而家出發，Go！嗱，我哋而家咧就係海欣山城入邊嘅內部路嚇，咁你去望下呢度附近啲鋪咧，開咗未？而且有咩業態，大家都可以望下。我希望大家睇埋片之後咧，再決定過唔過嚟先啊！咁佢呢一邊咧，最主要咧就係02年開始開發到而家。有23、24年嘅歷史㗎啦。咁佢呢成個小區嚟講咧，就分為兩大嘅產品。咁第一個咧叫凡丹，凡丹咧係一個最貴嘅單價嘅樓盤，就係前邊3、4左右一方啦。而家都買緊二手樓嚇。咁你大家去望下呢一條咧，我哋叫美食街，叫宵夜街啦。咁大多數咧以美食為主，宵夜為主，夜晚咧係好旺嘅，甚至乎你見到路邊夜晚呢邊咧好難泊到車嘅啊！咁如果你住喺呢度業主咧，就唔需要揸車啦，你直接行路過嚟就可以食嘢、玩嘢食嘅啦，叫宵夜街啊！咁我哋行到前邊咧，前邊咧就係我哋見到嘅，我哋而家等陣要去考察嘅樓盤，叫雅居樂海欣雲頂啊！咁海欣雲頂咧就呢個盤咧係從17,000蚊賣到而家嘅8000零蚊一科啊，咁咪當然啦，都同市場有關，而且同開發商本身都有關嘅。咁呢間學校咧叫三欣啊，三欣係中山前3名嘅教育學校嚟嘅，咁呢個私立嚟嘅。咁學費一年大概係68,000幾一年啊，學費咁唔使講啦，係唔係有啲實力嘅家長咧都入唔到呢間學校㗎啦，咁學費比較偏貴嚇。咁我哋左手邊呢一帶咧有教育機構啦、麵包社啦、口香醫院啦、乒乓波等等啲嘢鋪全部開晒啦。呢度冇一間吉鋪嘅，大家去望下，證明咩咧？入住率好高，先可以有咁多商業入住。因為做生意人都係精㗎嘛，如果係冇人流冇居住群體嘅話咧，佢哋唔會呢度做生意開鋪頭嘅。咁我哋揸到前邊咧，就一條叫淘金街，第一個又叫淘金街。咁淘金街咧係成個海欣山城嚟講係配套最旺嘅商業街啦。咁入邊咧就係錢大媽啊，仲有嗰啲茶餐廳啊、咖啡鋪啊、水果店啊等等都比較齊全嘅。咁佢呢一帶咧你見到呢個位置就開始叫淘金街啊。咁我哋同項目出發過去呢度咧，如果行路咧都係10零分鐘嚇。咁如果揸車就唔使講，轉個彎真係到啊，1分鐘2分鐘左左有啦。咁佢呢一開始咧，你望到左右兩邊咧有飲食嘅，有五金店嘅，有奶茶鋪嘅，而且咧有沙縣小食，有通粉麵，有收腳嘅。其實
咁多商業可以選擇喺呢個位置咧做生意咧，係因為呢一帶嘅入住率，而且佢呢一帶真係好發展咁多年嘅話咧，好多業主咧都已經係生活開咗。右手邊嘅樓盤咧就有20幾年嘅歷史㗎啦，都比較早期開發啦，總層高係15-16層度啦。咁佢呢個小區咧，二手樓而家賣緊都要去萬零蚊出頭，20幾年嘅樓齡都要萬零蚊出頭嘅二手價。咁我哋而家去睇個樓盤咧，就一手樓全新嘅都係8-9千蚊一科啊。咁其實點解而家嘅市場環境二手咁難買咧？因為一手而家內捲緊啊，一手嘅共價力度其實高過二手好多，所以好多業主咧就寧願買新都唔係舊啊。咁我哋大家係望望，而家我哋出發直接過去去樓盤睇睇實體環境啊，朝向到底值唔值得去過嚟實體考察。Nico 而家咧就身處位置咧就雅居樂海茵雲頂嘅園林之中啊。咁你今日咧就好大風，亦都係風和日麗啊。咁可以望到咧，而家成個園林咧就幾乎咧就呢一邊咧已經係開發晒噶啦，喺個園林啊。咁啊有泳池啦，有室內泳池啦，全部齊晒噶啦。咁你可以望到咧，而家成個小區嚟講咧係有17棟嘅。咁而家開發咗個5棟就1、2、3、4、5啦。咁你鏡頭望到咧呢兩棟咧，就一個咧係4棟，一個係5棟。咁呢棟樓咧係今年年初收樓嘅，收晒樓噶啦，入住咗噶啦吓。因為我朋友都買咗呢度嘅，佢買咗4棟。咁我朋友咧就曾經咧就本身開發商係講舊年年底收樓嘅吓，因為雅居樂曾經咧係資金有問題嘅，亦都係上咗新聞噶啦。咁事實咧係資金唔足，導致停工。咁後期咧係中山市政府下，即係補交樓項目之後咧，有26個白名單咧，佢係有佢嘅，叫呢個備案名叫綠豐花園啊。等陣我哋擺上嚟俾大家望下吓，已經係政府支持佢補交樓項目嚟嘅。所以見到咧，目前我哋望到成個樓盤咧，已經有人揼緊，有裝修不停咁揼吓。呢個項目係舊年嘅年尾開始咧，資金一到位咧，就不停咁動工。一個樓盤有100幾個工人施緊工。咁我哋而家賣緊咧，買1棟。咁你而家咧有得揀咧，就1棟、3棟。咁呢個盤咧，其實佢優點咧係屬於中山嘅東部啦，佢喺生成富人區咧嘅名片嚟嘅，係挨住5季山而建嘅樓盤。咁空氣質量各方面咧，都係中山嚟講吓，係好優質嘅樓盤嚟嘅。咁個缺點咧，大家去向前望下，缺點咧就門口通咗車嘅南外環啊，呢條快線咧就係直接行南外環到嗰個翠坑快線，再到深東通道吓。咁佢咧就一個快線加高速，直做到深東通道。如果你過埋深圳咧，寶安機場啦，50分鐘，因為呢個自己揸車試過嘅吓。嗱，如果你揀咧，一棟嘅04同05戶型咧，就相對嚟講會比較嘈，因為呢條係快線路嚟嘅，貨車特別係貨車一個聲係好嘈嘅。咁佢呢棟樓一棟咧，而家買咧係3梯5伙。Nico而家揀咗2個單位，一個咧就16樓，一個20樓。你自己睇睇個高度同朝向到底符唔符合你哋嘅要求。Nico今日咧亦都係帶住好大嘅誠意過嚟。一路以嚟香港客戶咧買呢個盤咧係收團購費嘅。我實話實同大家講，收8萬蚊嘅團購費嘅。咁你玩Nico咧係直接免團購費啊。咁額外咧我再折現3萬蚊現金俾所有嘅粉絲朋友。呢個係老細親自講嘅，直接俾3萬啊。咁而家我哋廢話唔多說，直接上去睇睇嗰個樓間距，而且嘅朝向個景觀靚唔靚，好唔好？你話事。嗱，我哋而家咧就到咗一棟嘅20樓吓。咁你啱啱呢個同大家講過，呢度咧係3梯5伙。咁我哋右手邊咧係2伙，左手邊有3伙。咁我哋而家身處位置咧，面對咧係南面，後邊有北邊，咁南北對流吓。點解咧？因為如果呢度窗開住啦，就成個好起風㗎吓。如果係住呢個情況下咧，慳空調費啫，唔使點開空調。咁我哋大家試入去望下04戶型吓。咁呢個嚟講咧係119方嘅。咁呢度有2伙。咁我哋睇睇04戶型先。咁一入嚟之後咧，左手邊咧呢個位置咧比較係貴嘅位置。
因為呢成棟樓係清水交付㗎，清水交付，到時你要自己攞翻10萬8萬出去執下呢層樓。咁去到呢個位置咧，右手邊係廚房。咁廚房咧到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7字形嘅廚房位。咁去到呢個位咧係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係冇問題嘅，因為119方咧個廚房相對嚟講咧會大少少。呢個好多業主咧都係選擇呢個戶型嘅嚇，因為價錢其實差唔多。咁入嚟之後咧，呢個位置咧餐台位置，呢度有一個收陽台，好大風嘅嚇。咁收陽台咧係西向嚟嘅，記住係西向。咁呢個到夏天嘅時候咧，佢相對細啲，所以用嚟晾衫係最靚嘅嚇，殺菌可以望望。其實呢個係擺一個洗衣機嘅位置，咁我哋晾衫，到時呢度加咗2支缸咧，就可以晾衫噶啦，比較好啲咯。咁嘅設計嚇，咁比較美觀少少咯，唔會影響嘅成間屋嘅美觀。咁我哋行到正對面咧，呢個係一個客廳嚟嘅，對住呢個係電視背景牆嚇，電視背景牆呢度擺埋 sofa。咁出嚟之後咧，一個露台咧就超。呢個露台其實我覺得係好舒適嘅，好大好闊嘅露台嚟嘅。咁你望到正對面咧係望到一間學校，叫三一學校啊嘛。呢個又同大家講過，係貴族學校嚟嘅，學費比較高嚇，係中山嚟講比較出名嘅三一嚇。咁我哋望到左手邊咧，呢個樓盤咧叫凡丹。咁我哋前邊好遠嘅地方咧，山頂嗰啲別墅咧叫君臨天下，係2000幾萬以上嘅別墅，二手樓唔係一手嚇。咁我哋咧就呢個朝陽嚟講就比較開揚啲，冇遮擋平時咧喺呢度飲下茶睇下夜景其實都好舒適嘅嚇。咁我哋行到入邊啲房睇下先。一入嚟之後咧，呢個位咧係一個公用嘅廁所。咁再入嚟之後咧，有個房間仔連埋個露台嘅，咁相對嚟講呢間房嘅開揚會比較好啲。咁呢個咧係一個細房嚟嘅，細房咧就俾小朋友或者啲長者住都冇問題噶啦。咁到入嚟之後，右手邊有一個叫主套一個廁所嚟嘅。再行多2步咧，我哋去見到成間屋嘅主人房嚇。咁主人房咧，佢係朝向係南向，亦都嘅景咧比較開揚、比較開闊，係冇遮擋嘅。呢前邊呢棟樓咧係一個商業體嚟嘅，日後咧去做。而家目前雅居樂係規劃係做酒店嘅。咁我哋咧就呢層樓咧係Nico 咧就即時幫你大家報個價，就20樓嘅04戶型咁即係119方嘅面積。咁佢咧佢成交價咧最終成交價係110,705蚊。咁佢嘅單價折合單價係9288萬，佢係單價。咁如果按而家最新嘅政策嚟講，係15%嘅首期係146705蚊。咁如果係月供嘅情況下咧，就30年3980蚊嘅月供就可以擁有呢層樓噶啦。咁我哋去16樓睇睇，另外一個戶型，總價比較低啲，首期比較低啲我哋而家咧嚟到一棟嘅16樓咁呢個戶型咧係105方嘅。咁係比上個戶型咧就即會細多10零方咁我入嚟都一樣去做鞋櫃嘅，其實戶型差唔多。但係咧佢呢度咧就區別喺邊度咧？就大家講講呢個廚房位咧，佢只可以擺一個單面冰箱做唔到雙面冰箱咁我哋去到入邊之後咧，呢度咧係一個餐台位置，就細咗啲。如果有啲人口唔需要多嘅，譬如2-3個人去住嘅，其實都 OK 噶啦，都可以好用噶啦。咁我哋望到前面呢個位置咧係東向朝東嘅記得係朝東嘅。咁東邊前邊咧係望到咧係17棟，前邊係17棟。咁到時建好之後咧，呢個位咧會相對嚟講會遮到前邊嘅光線，咁亦都係冇咁好嘅，即係光線冇咁好咁如果有啲人唔中意太光猛嘅話，其實都可以諗諗咯咁去到入邊位咧。而家我哋入嚟之後咧，其實同個119方面積其實相個戶型其實差唔多，只不過好多都細咗好多，亦都少到個小陽台咁呢邊咧係一個公廁，都係一個公廁。佢呢邊係送一半嘅，佢報建咗陽台嘅，報建咗陽台，而家係做一間房仔，咁入地之後咧，呢度有一個主人房，主人房位咧依然有配埋一個主套俾你嘅一個廁所，咁到呢個位置咧。前邊咧到時日後會有遮擋，因為前邊有17棟會遮到嘅暫時就冇問題嘅。
咁你同大家報價先，呢套嘅戶型嘅價錢咧係983931蚊，係底價嚟嘅。咁亦都係一樣嘅，到時Nico 咧會直接喺呢個基礎上再減翻3萬蚊俾所有嘅業主粉絲業主咁佢呢間咧就首期咧係127,931蚊，如果可以攞到Nico 嘅現金3萬蚊咧，就直接9萬零蚊去攞到嘅首期咁佢月供嚟講咧就30年供係3,525蚊，其實月供同一間119番其實差唔多。嗱，今日我哋已經睇晒成個環境、交通配套，甚至乎咧個價錢，大家都清楚啦咁呢個盤好唔好？唔係Nico話事嘅，係你哋話事。你哋話好唔好？可以評論區入邊評論下。咁Nico咧接落嚟咧係日子之中咧會多係帶大家睇所有嘅成個中山珠海嘅樓盤。咁我希望咧接落嚟咧就大家可以花少錢辦大事。如果想係睇邊個樓盤嘅，甚至乎想買邊個樓盤嘅，都可以問翻Nico先，攞翻個着數翻去先。咁今日節目咧就到此為止。咁下期咧我哋繼續再見，拜拜。